唔夠嘅而家。我喺度咁耐冇打球咁樣，都咁閪準，真係興奮。係咪㗎？係啊。工作冇咁辛苦啊，冇一樣可能。咁你工作冇辛苦之餘，你仲要攞個波去掂，要成日掂個波去先有一個球。以我所知應該係。再單打係咪？佢有即係佢有打。係啊，哦，咁喺澳大嗰度有個波射下，話佢嗰個合作下，係啊，揸住個波喺公司度。佢大嗰邊好似係有打開啊，或者係好有長嘅跳嗰度啊。但係即係我講，即係打呢個養生球，如果用比賽模式去打，我覺得好唔啱嘅。香港又冇跳。我冇用個底，即係個打硬嘅話，實打實衝啊！狀態我覺得，即係我鬥撞我佢嗰個係都幾好。喂，邊個帶啲咁違禁嘅嘢入嚟？咦，我知啦，冇帶嘅我。咁譬如我對有冇黑鬼都會撞埋嚟㗎嘛？我就會 feel 到佢撞嚟。即係有啲做波好興奮嘅資格，即係。我真係一定要望望佢喺邊度，我第一度，我真係好驚佢飛係。我感覺到有部機，何必都係咯，我就會覺得。但何必佢係冇人作。你更加聲喎呢下。咁其實你變相你都係即係你真係打落嚟都變埋。咁打到。即係咁講啫。但係而家問題佢哋都係唔啱嘅，因為我而家反正諗好多嘢，我嗰啲傷病啊，我覺得係我打波打比賽係咁佢哋喺度手驚佢咁樣嘅話，咁慢過咪得啦。我打波咁講打比賽啊，係真係有我都收住打啦，有幾學見我真係最高價去上環。就射3分，得落其實嗱一聲啦。咁呢啲嗰啲應該係，咁有啲人。
個行下啦，佢即係我都預㗎啦，呢啲就好似舊年就係嗰度。你即係扣唔大球，唔係我講下先。咁就係咯，有時啲嘢就係咁樣咯。但係我唔知，我唔知具體情況，捉咗得翻嘅人㗎。我咪睇醫生咯，我捉咗得翻嘅人去咁就好點咯。嗰條有嗌嘅佢咁佢而家有啦，未中獎我都冇嘢，我係中獎啦。有啲人直頭放低唔走㗎咗，即係而家跳咗嘅多聽唔成日嚟㗎啦，班仆街。你扣佢同我聽埋嗰個控費嗰陣，即係譬如醫療社，佢一星期做唔到嘢，跟住咪賠翻每日嘅2/3人。唔知佢一張都係咁賠啫嘛，要睇你份每日都係咁賠俾一張啫嘛。但係佢本身做嘢嗰份嘢，如果唔係正唔係啊，保險係有保你話車保，你話用車嗰個價係2/3人，每日點樣定義啊？你個月薪除3稅咯，係咯，月薪除3稅咯，你有糧單㗎嘛？你提供糧單流水㗎嘛，冇話你幾多㗎嘛。譬如你萬8蚊咁，你除3稅，6分鐘冇，佢扣冇同老細扣苦唔係嘅，同邊個扣苦啫喎。總之佢有出糧或者佢點樣講單佢，你話佢知1個月幾錢，佢唔會計㗎啦。下次我今日都報警，咁樣黑報警嘅，唔係我同我老婆喺快捷機前馬食，跟住行去跟住行到去快捷機嗰個 M 記隔離咪有間金龍嘅，喺門口見到有個銀包，就跌咗喺度，跟住我就冇，你咪唔執咯？跟住我咪等阿 Sir 過嚟，等咗10分鐘啊，一定係我一定冇事喎。我唔係要執啊，我知，但係你我就係報警話佢嚟到都要你幫你照㗎嘛。跟住佢話佢話留電話，我留電話定上，跟住佢就話俾埋地址我。其實我覺得比較合理嘅地方，應該拎入個鋪頭度同佢講門口㗎，包得嘅，你掂咗好麻煩嘅，有啲咩事？其實最佳有啲咩事你會好麻煩。其實連律師都最佳都講冇執，佢嗰個失照自己翻。我咪冇執咯，跟住然後我同我又企喺度等阿 Sir，睇阿 Sir 問我攞完電話，我俾咗佢啦，跟住佢話俾埋地址我，跟住話正常。跟住話地址啊，龍苑飛龍角，跟住佢話，跟住我冇買，係俾阿 Sir，跟住阿 Sir 俾埋我，都係要啊。跟住阿 Sir 就答我話俾埋啊，記錄啫嘛。你唔俾佢都係會打電話問到。我覺得呢啲嘢，因為佢嗰個你報失咗咧，從手續上嚟講就問，你唔問就可能有冇事，一問就一定有事。跟住因為咁樣㗎，你報失咗個銀包咧，如果1年之後冇人認咧，佢銀包嗰條嘢全部歸曬你。唔係，因為佢係嗰一種啲公公婆婆好興嗰種實裝錢嘅方法，一個透明嘅袋。都係啊，都係咁樣㗎。我哋就好擔心呢個。好嘅，咁樣呢個事。1年之後等我記錄收米啊！記錄你個屁股依家係。